我覺得大部分人都唔敢相信喺三鄉依家仲有2萬蚊一個平方嘅樓。咁今日我哋睇呢一間呢係雅居樂後湖居嘅4分1別墅，佢產權面積97個平方，但係佢開價開到188萬，亦都係三鄉唯一一間重新裝修嘅4分1別墅。可以睇到我身後呢啲就係後湖居嘅別墅群啦。咁後湖居係同雅居樂中心城佢係連埋一齊嘅。呢邊呢啲呢就係中心城嘅電梯房嚟嘅。咁中心城呢亦都有樓梯樓嘅。我哋係可以睇得到成個小區嘅環境呢係同嗰個雅居樂其他嗰啲別墅區係差唔多嘅。呢度每一套別墅呢可以免費停2部車嘅。佢個管理費係2蚊8一個方。成個後湖居呢，佢係有3個門口嘅，分為一個南門啦、一個東門啦，仲有一個北門。咁北門呢就喺振華路呢邊。振華路呢個門口呢係比較大嘅，而且比較有標誌性嘅。咁呢個片區呢，其實佢係多多少少有啲水浸嘅。咁可以睇到我身後呢啲啦，全部都係後湖居嘅別墅嚟嘅。後湖居呢主要係分2個戶型，一個係97方嘅，花園細啲；另外一個呢係133平方嘅，佢就花園會大少少，而且有3個都係可以做透房嘅。如果改咗一下嘅話，可以做4個房。咁我哋依家喺嗰個振華路呢邊呢個門口出嚟，出嚟之後呢，呢邊有洗車場啦，呢度仲有一間三鄉目前最旺嘅燒烤場。然之後呢度係振華路。咁我哋依家嚟到呢間別墅嘅門口呢度啦。嗱，呢度台階都做到咗1、2、3、4、5級嘅，抬高咗好多，即係驚水浸，全部硬底化。然之後呢，同隔離屋一樣，都係做一個陽光棚。咁呢度嘅話，可能就20、30個方噶啦，可以種埋啲花花草草啦。雖然唔係好大，但係咧做得都算夠精緻噶啦。97個平方，做咗4間房，咁啊密碼鎖啊，呢啲係應該都係不鏽鋼門嚟噶啦，都做好俾你噶啦。咁有2個門口可以入去嘅，呢邊咧就係一個推拉門，雙重嘅隔音玻璃，咁對隔音啊會好好多。咁入邊嘅話，我哋先着鞋頭先，再入去睇。我哋依家睇到嘅就係佢1樓嘅客廳。咁1樓客廳嘅話，佢係佈置咗即係廚房同埋客廳係一體嘅。咁佢搭配咗呢啲家私啊，同埋呢啲餐台啊，睇上去嘅話就比較溫馨嘅。呢啲係岩板嚟嘅，一整板過嚟咧，呢度仲有一個廁所。咁樣睇出嚟嘅話就冇咁難睇，一眼就睇到個廁所門。同樣呢邊咧仲有一個長者房嚟嘅，長者房咧都做咗2邊嘅衣櫃，咁方便啲客人啊，或者老人家啊，或者平時飲酒飲嗨咗啊，可以喺1樓瞓就唔使爬上2樓。咁呢邊嘅話就有一個廚房，其實咧4分1嘅別墅都係大同小異噶啦。咁呢個開放式嘅廚房咧，睇上去咧就比較闊落啲。嗱，嗰啲燃氣罩啊、抽油煙機啊、冰箱啊，乜都配晒噶啦，做咗好多櫃。可能成本都有咁上下㗎。嗱，呢度做咗一個客廳嘅空調，呢啲最低都3匹起步㗎啦。我哋上2樓睇下先。呢啲全新裝修嘅別墅咧，依家成個三鄉4分1，剩翻呢一套㗎咋。咁2樓同樣呢邊望翻振華路呢度咧，都係有一個房嘅。呢啲採光啊都幾好嘅，呢啲床應該係1.5米嘅。咁呢啲櫃全部都做好晒。咁2樓都係一個公用嘅廁所啦，呢邊都有一個房，然之後呢個房嘅話，同樣空調啊、櫃啊、床乜都配晒㗎啦。佢呢個牆體嘅顏色咧比較偏黃啲，就比較暖色啲，感覺上咧就比較溫馨啲咯。成個3樓呢一層都係主人房嚟㗎啦。咁主人房嘅話，空間都唔會話特別大，非常之緊湊。咁呢邊就做咗一個比較大嘅衣櫃。3樓嘅主人房廁所咧做得比較好嘅，佢係比較大嘅。然之後咧仲有一個浴缸，仲有一個比較大嘅窗可以採光嘅通風。即係對於一個廁所嚟講嘅話，通風咧同埋採光咧非常之重要嘅。最後咧，我哋睇翻3樓出邊呢個陽台。嗱，呢個陽台睇出去咧就冇咩遮擋嘅，咁望出嚟咧就係振華路啦。夜晚就會安靜啲，咁日頭可能會有啲車嘅。
呢邊係東北向，呢個咧就係雅居樂嘅景峰。呢邊嚟講嘅話，呢一圈咧就係一個花卉市場嚟嘅，嗰個係金牛座。然之後呢一條路上去就巡眼，巡眼過去就依家新嘅車站。咁呢條鎮馬路嘅話，過去咧就基本上都係雅居樂噶啦，除咗金鴻文、塞納湖啊、諾丁山、百里山、萬象郡1、2、3、4期都喺嗰邊。然之後買嘢嘅話，呢一邊到中心城門口嗰一帶，基本上可以滿足日常所需嘅啦。